微睛眼企新學年逐呼應測視力。而家嘅小朋友睇電子產品比睇書仲要多，好容易患上近視。不如趁呢一個新學年做個全面嘅眼科測試，等小朋友微睛眼企去開學。除咗簡單嘅近視、遠視等度數測試，其實仲有其他測試㗎，可以驗出小朋友有冇弱視、斜視等其他問題。例如呢一個立體視覺功能評估，小朋友透過捕捉飛出嚟嘅烏蠅，視光師就可以得知其眼睛嘅立體感，從而檢查到佢哋有冇弱視或者係斜視。而呢一個45度眼底照相機，仲可以檢查到小朋友嘅眼睛有冇黃斑點病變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啱啱影咗張相啦，而家喺呢個熒光幕就係見到一個小朋友嘅眼睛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視網膜嘅影像嚟嘅。咁中間呢個咧我哋叫做視神經，隔離呢個咧黑色嘅位置咧就係嗰個黃斑點啦。咁透過呢張相片咧，我哋可以評估到呢個視網膜嘅健康情況嘅。咁越多反光咧，其實咧就代表越健康嘅。而小朋友嘅眼睛咧，通常都係好似咁樣有好多嘅反光。咁啊，通常咧我哋點樣幫一個小朋友揀眼鏡咧？首先留意個眼鏡嘅大細啦。一個合適嘅眼鏡咧，戴咗落去咧，應該係呢兩個眼鏡嘅鼻咧，都係貼住小朋友嘅雲睛位嘅。咁其次咧，就係咧個鼻一定要有彈性啦，可以係一個彈性嘅鼻，甚至係啲彈弓架位都 OK 嘅。另一樣咧，就係要留意個眼鏡嘅鼻托，因為通常小朋友個鼻骨又冇咁高啦。咁如果係有箭嘅鼻托或者有金屬嘅鼻托，都可以咧調校得到咧，都係會比較好嘅。